大家好，我係新仔。上一條視頻咧講咗一個美國人做嘅日本遊戲，今次咧我哋就講翻一個法國人做嘅中國遊戲，係啦。咁呢個團隊咧聲稱咧佢好鍾意中國功夫文化，所以咧就做咗呢個遊戲。我覺得呢個遊戲咧嗰啲劇情啊設計成好似即係大家一定有睇過葉問啦，就嗰種風格，好似睇電影咁。動作嘅設計咧都係非常唔錯啊，動作設計。好，咁我哋體驗下咯，體驗下係。咩聲啊？咩事啊？你係邊個啊？唔好！嗱，動作設計方面咧，非常嘅即係好似功夫片咯，係啊，即係真係葉問咁，係遊戲版嘅葉問。好正，我仲以為你話佢哋會打交，我幾乎唔使用咩力就 KO 佢啦。我手唔准俾任何人離開，梗係。呢個遊戲咧有少少嘅科幻啊，因為佢講緊咩咧？講緊主角死咗，然之後唔知用咗咩方法復活咗，復活一次咧就攞一次，復活一次咧就攞一次。即刻捉住佢！係講一個武俠復仇遊戲，復仇遊戲。阿楊，翻嚟呢度。咩啊？走啊！妖！打鬥好有感覺，非常之唔錯啊！同埋呢個遊戲咧有啲即係就好似呢邊讀一樣嘅，係一個香港背景嘅一個咁樣嘅遊戲，全程都係可以選擇講白話嘅，講粵語。佢喺邊？呢度好難有少少反光啊！好淨係得我。呢個唔係主角嚟嘅，好似係啊，好似唔係主角。我哋依家打緊初續嘅，係。咁又行？我哋主角咧係師傅，就係師傅，就係師傅嘅阿仔或者阿女，就係主角，係。你知我點解嚟呢度？即係呢個係佢老豆啊嘛，俾呢個人殺咗之後咧，佢就要去復仇，就講緊呢個遊戲。我呢度又打唔過佢嘅，要打多一次先打得過。師傅啊嘛，畢竟係當我望住你。
即係呢個遊戲講究咩咧？講究要啤嘅時期係，即係好打完咗啦，即係要喺敵人出手嗰一瞬間咧，你就撳下閃掣，然之後就可以反手打佢。啊，呢個先係主角啊！呢個先係主角，係。咁啊！依家主角係睇唔出男定係女嘅，你可以揀，你係男定係女。我哋跳過啦，我好似跳唔過。唔好意思，我呢度可能有啲嘈，因為近年依家放緊歌。可以揀男同埋女嘅。好啦，咁大概呢個遊戲就到呢度啦，因為呢度實在太嘈啦，我驚大家都睇唔落去啦。咁啊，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可以自行去即係點講咧？學習啦，我哋學習。好，咁啊有興趣嘅朋友們，大家都可以一齊交流，同埋下次想要玩啲咩遊戲咧，都可以發俾我咯，或者留言。好，多謝大家。